Hello， 大家好，我係 Jensen， 歡迎你嚟到我嘅 Good Voice 頻道。我今日咧揾咗兩個朋友，一位咧係我隔離嘅 Carrie， 另外一位咧係 Tammy。Hello， 兩位好。咁點解會認識呢兩位朋友咧？其實就係因為我訪問咗心靈雞湯呢個慈善組織啦，咁由佢哋咧去介紹呢兩位朋友俾我認識嘅。咁真係今日好開心啦，可以同你傾下偈喎。咁不如我都想知下你哋少少嘅背景啊。咁你哋係點樣會認識心靈雞湯，同埋佢哋之前有幫過你啲咩，或者簡單啲講一講，然後先至去到而家，你哋做緊啲乜嘢，好唔好啊？咁就講翻喺2020年，咁我本身就一家5口啦，咁有3個小朋友嘅，咁有一日咧就先生交通意外過咗身，好突然嘅過咗身，咁之後我就過住一個人湊住3個小朋友嘅生活，咁一直都即係起起伏伏啦，跌嚟跌去啦，越跌越深啦，就去到2022年啦，咁就正式接觸咗心靈雞湯啦。最危急嘅就係處理咗小朋友嘅一啲傷痛啦。我自己嘅一個好深嘅一個抑鬱啦，同埋一個自責嘅狀態。咁佢就即時俾咗一啲嘅治療服務我。咁令到我係喺幾個月裏邊慢慢咁樣起翻身。即係將個傷痛減低啊咁樣。咁直至到今日咧，走到今日咧，咁而家呢個年呢個時候都已經係3年嘅時間喎，眨下眼就過咗，係咪啊？咁啊 Tammy 咧 ，Tammy 你係咪有同即係咁上下一啲唔同嘅事發生咗喺你嘅身邊咧？我同 Carrie 都係即係我都係單親啦。咁我就係17年離婚嘅。咁我就帶住3個小朋友。咁當時一個3歲，一個7歲，一個9歲嘅。咁去到19年疫情啦，咁冇乜點帶個小朋友社交，咁佢哋學習會比較遲緩啲。咁跟住係經過協康會嘅社工，跟住就轉介咗我過嚟心靈雞湯。咁過到嚟咧，心靈雞湯嗰啲社工，即係嗰啲義工姐姐都好好嘅，佢就會幫我帶啲小朋友出去啊，咁試下俾我自己獨處啊，咁幫我心靈治療咗先，咁我先有機會再去教育我小朋友咯，即係有心機去對翻佢哋咯。到今日，我相信你哋已經建立咗自己嘅自信心啦，同埋亦都可以做到你哋想做嘅嘢啦。咁喺呢個過程，你覺得心靈雞湯係點樣幫你㗎？例如Carrie，我見你揸住一個咁嘅磚啊，咩嚟㗎呢個？呢個係一個瑜伽磚。嚇？咁點啊？你係中意瑜伽定係我好想學瑜伽定係乜嘢咧？啱啱入嚟嘅時候，第一個階段就係我治療咗自己嘅傷痛啦。咁其實佢好清晰嘅下一步咧，就係佢希望鼓勵我哋啲媽媽咧係可以有自強，揾到自己嘅方向嘅。咁當時我嘅狀態係一個好極重嘅自責啦嘅一個情況之下，其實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係一無是處啦，做啲咩都係關我做錯嘅決定啦，做錯咗任何事而導致令到啲小朋友唔好啦。咁但係當時就受到心靈雞湯嘅鼓勵啦。咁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俾我哋參加嘅，即係唔淨止係一啲嘅瑜伽課啊、頌缽嘅課啊，好多嘢俾我哋試啦，做手工啊，即係咩都有啲。咁有一次咧就上咗一堂嘅瑜伽係啦，咁我就覺得哇好正喎，好正真係。咁我而家嘅目標啦，咁就係今年考個瑜伽導師牌啦。Good。咁希望可以嚟緊唔單止係為我將來嘅一個其中一個嘅職業啦，同埋亦都希望可以喺心靈雞湯裏邊咧去服務翻係我哋新入嚟嘅家庭咯。係啊，即係為己及人啊，當然。如果自己可以揾到自己條路係最開心嘅，又或者將自己嘅興趣變為自己嘅職業，亦都係最理想嘅。咁當然啦，除咗照顧自己，仲要照顧屋企人啦。當你有份職業嘅時候，你會有個收入可以照顧到屋企人啦。更加咧，我頭先聽到你咁講咧，仲可以回饋翻呢個中心，我覺得係真係好了不起嘅。咁阿 Tammy 咧，你又點樣睇？你又以前喺接受到心靈雞湯嘅一個輔導啦、幫手啦，咁直到而家，咁你又會提一啲咩你自己中意嘅興趣啊？以前我
即係因為只有3個小朋友，自己太忙啦。咁當佢哋瞓咗覺咧，我就會做好多嗰啲小手作啦。咁跟住即係雞湯就會俾個目標，即係佢會問我自己有啲目標啊，會幫我揾個目標。咁我就話我自己中意小手作，咁我就覺得係自己玩下啫原本。咁佢好好就會幫我將呢個目標發大咁，跟住佢就開始試下喺雞湯裏邊叫我教下啲小朋友做手工。啊！呢啲係咪你嘅作品啊？係，呢啲就係我想睇下，好特別喎！呢個係礦香石。啊！呢個係咪一啲香味㗎？可以出香？係啦，我見到啊市面上啊幾特別喎！嗰啲咧就係你自己係手織嘅彩虹，同埋仲有電話繩。哦，咁呢個咧就係你嘅興趣咯，變咗。係呢個手作就係我嘅興趣咯。哦，咁呢啲其實係可唔可以變為職業嘅咧？又其實都可以嘅。咁雞湯俾咗機會我喺呢度開始教小朋友啦。咁跟住我就信心大咗。咁之前佢就俾我每個月開始喺度教班。咁跟住開始咧，我就上年我就考咗個導師牌，手工導師牌。咁跟住即係而家你淨係老師嚟嘅，嚇正式嘅老師去教學生啦。係啊，已經係手工導師牌。跟住我每個月雞湯都會有班俾我開啦。咁之後佢再幫我喺出邊傾一個免費嘅攤位俾我試下擺市集。市集哦，係市集。咁即係可以賣嘅，係都賣到嘅，係啦。跟住再佢。雞湯都幫我搭落喺一個知名品牌度，我都試下教過團建嘅，咁最多係40人班。哦，團建係咩意思啊？即係團體活動啦，即係而家好多機構都好興嘅。可以咁即係未來呢樣嘢咧，可以繼續發揚光大喎。係。其實我諗好開心㗎，因為咧將自己喜歡嘅嘢變為自己嘅工作咧，我覺得呢樣係最開心嘅工作啊，因為係你自己中意嘅嘢啊嘛，係咪 Terry？嚇，咁我好多謝你哋今日咧嚟同我傾一陣偈。我覺得咧呢啲係一啲好好嘅例子俾我哋知道咧，原來香港人咧可以自己幫自己。我哋真係需要一個自強不息嘅信念，去俾一個正能量自己啊！除咗幫自己咧，仲希望咧有機會咧可以幫到其他人嘅。咁啊，我哋咧喺下一節咧再翻嚟同大家傾下偈，睇下仲有冇其他朋友可以有同樣嘅經歷咧。喺我身邊兩位朋友咧，要介紹認識啦。一位咧係 Sally， 一位係 Bonnie。兩個都聊喎嚇。咁佢哋咧係一個係我認識嘅朋友當中咧係比較有資歷嘅。我知道咧 Sally 你咧就接觸咗心靈雞湯好多年啦，係咪啊？係啊，我2018年就加入雞湯。哇！嗰陣時係頭幾個 case 喎。係啊，我係第3個。第3個 case。咁當時又有啲咩因緣你可以即係認識心靈雞湯咧？當時咧就因為個仔咧就即係自細咧啲腸胃就唔好嘅，咁都係屬於比較好差嗰種啦。咁好即係好感恩咧，就嗰陣時雞湯咧就喺天水圍入咗一個聖公會，又搞咗一個成長之恩，嗰個俾啲小朋友學嗰啲樂器嘅。咁啱啱好我個仔就加入，係啦。咁之後中心嗰啲姑娘知道咗嘅情況咧，就介紹咗雞湯俾我認識啦。咁入咗嚟嗰陣時咧，就雞湯咧就幫我個仔咧就俾佢睇中醫，調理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仔個情況咧好大改善。咁當然啦，除咗個仔之外咧，對你嚟講咧都好大嘅裨益喎，係咪啊？係啊，對我更加係咯。咁到而家啦，咁我覺得你已經即係融入咗喺呢個心湯呢個團體啦，係咪啊？係啊，我已經係呢個入邊嘅一份子。太好啦！係啊。咁阿 Bonnie 咧，我又想了解下你啦。你係幾年開始認識心靈雞湯？我係2022年嘅。就當時其實我狀況好差嘅，因為我本身嘅原生家庭係 OK 嘅，但係因為先生過咗身啦，咁就剩翻2個4歲、5歲小朋友。嗰陣時細路仔好細。係啊，好細，咁就翻嚟香港，咁就其實初期都諗住自己可以 support 到自己生活嘅，點知原來過咗7年之後咧，發覺原來唔得嘅，就係生活環境變得越嚟越差啦，咁小朋友嘅狀況又出現咗，仔仔有 ADHD 啦，咁2個狀況就成日嘈嚟嘈去，咁我自己其實認識唔到自己有問題嘅，後尾先發覺原來咧我有抑鬱症，咁就總之日日求咗啦，揾嗰個社署嘅，咁社署就後尾就都冇辦法，佢話不如我試下介紹第2間機構俾你試下，好彩就入咗嚟心靈雞湯啦，咁從此之後就令到我即係生活變咗好大嘅改變咯。
咁其實嗱，心靈雞湯認識咗之後，佢就當然係對你嘅照顧啦，改善咗你個心靈嘅狀態啦，係嘛？幫你療愈咗你個抑鬱啦。係嚇，咁跟住咁你個仔咧有冇幫到？其實最大改變就係我哋親子咯，即係當時係成個家庭嘅關係。係啊，依家為止其實都好好，仔仔咧就心靈雞湯 support 佢不斷咁嘅游水，因為佢 ADHD 咁都冇辦法讀書就真係一般般啦。咁但係好彩心靈雞湯俾佢就有游水啦、打籃球啦，俾佢啲建立啲自我嘅興趣啦、自我嘅信心啦。咁但係囡囡都更加有得益嘅，因為佢中意讀書啦，咁心靈雞湯幫佢申請到好大筆嘅嗰個獎學金，咁真係好感恩，係啦。咁好啦，我想聽下你兩位，譬如而家你都接觸咗心靈雞湯咁耐啦，咁佢幫完你之後啦，咁到而家啦，咁你哋又會做一啲乜嘢嘅？關於心靈雞湯嘅嘢，會唔會有啲咩幫佢哋手做一啲乜嘢？會㗎，因為我係最早嗰批啦，即係最早嗰批第三係啊，冇錯，第三個我好即係其實好感恩，即係好感恩可以有呢個機會可以入咗嚟雞湯嘅。咁除咗自己得益咧，我都覺得咧即係身邊咧都見到好多家庭入到嚟都有好大嘅幫助。咁因為我係比較早期，所以基本上雞湯嗰啲，依家我入到嚟咧會係負責一啲即係舊嗰批家庭咯，因為我對嗰啲家庭都比較熟嘅。即係你係幫手同佢哋一齊維係佢哋嘅關係咁樣。係啊，我會幫手維係佢哋嘅即係大家嗰個關係啊，會關心佢哋啊，同埋咧亦都會搞一啲活動，邀請佢哋嚟參加啊咁樣。OK， 咁啊 Bonnie 咧，你有冇幫手㗎？我都有啊，好彩咧，就係文心俾到個機會我哋咧，即係重新投入社會啦，因為就唔容易，我哋單親家庭嘅媽媽同埋年紀有翻咁上下，咁仲要照顧小朋友，咁但係佢俾咗機會我哋咧，咁我依家就喺雞湯嗰度幫手，就招募新家庭，希望用自己嘅經歷咧，就俾佢哋有個共鳴之餘咧，其實唔係話有啲咩治療嘅模式，而係希望俾佢哋嘅有個希望，就行得更加好啲。其實嗱，我見到你兩位咧咁精神咧，咁開心咧，真係感覺得到咧。原來除咗治癒咗自己嘅心靈問題之外咧，其實最重要嘅咧就係可以互助啊，幫到大家之餘，仲可以回饋翻個社會，幫翻香港人，幫翻一啲而家可能仲係喺最低谷嘅地方嘅家庭。如果可以即係 recruit 到一啲咁嘅人翻嚟，你可以真係幫到佢。我諗對你嚟講，嗰個開心同埋嗰個得着會仲大啊！因為你哋都有過往嘅一啲可能係比較低嘅經歷，或者冇咁好嘅經歷。你已經走過咗個階段啦，咁就要將自己嘅經歷咧同人哋分享，講翻自己嘅經歷俾人聽咧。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實際同埋好實在啊！人哋聽到聽到你咁之前有個咁嘅經歷，而家走出去離開咗嗰個唔好嘅地方，而家去嗰個咁環境比較好嘅地方咧，咁我覺得自己開心之餘咧，亦都係將自己嘅開心可以帶到俾其他嘅觀眾喎。俾佢哋感覺有同路人陪同佢，容易咁樣去行出嚟。冇錯。所以咧，我更加希望咧多啲呢啲咁嘅朋友咧出嚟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啊，將佢哋嘅經歷、將佢哋嘅過往講俾人哋聽，同埋你將佢哋而家嘅狀態俾人哋知道。而家活到今天非常之好，仲可以咧係幫到香港嘅社會啦，幫到香港每一個家庭啦。如果我哋身邊嘅朋友啊，或者身邊嘅家庭發現一啲問題嘅，不妨咧都可以同我哋聯絡啊，即係可以睇下啲咩可以幫到佢。當然我講緊嘅係心靈雞湯啦。咁好啦，今日好多謝 Sally 同埋阿 Bonnie 咧兩位咧同我喺度傾偈喎。咁如果大家咧需要有啲咩嘅問題需要佢哋幫手嘅話咧，歡迎大家咧係留意呢個網站或者呢個網址咧，同佢哋聯絡都得嘅。咁咧今日咧好多謝大家咧睇我呢個 channel 啊！如果你中意咧，希望你哋撳呢個鐘仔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